大家話歡迎嚟到一個人開箱嘅時間啦。咁今日要開箱嘅呢，就係件泳裝啦。咁基本上佢就係30mm Option Body Parts Type S01 Color A 啦。咁我講過好多擺啦，膚色嚟嘅 Color A 有 A、B、C。咁大家睇到呢度啦，就好明顯係冇手冇腳兼冇頭，就係得個副身體嘅啫。如果你睇呢度都係啲淺白色，佢真係得一副身體。咁有啲環喺嗰度啦。咁你可以好泳衣地咁有啲好泳衣地咁有啲位啦。如果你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做到咁嘅效果。咁廢話少講啦，即刻開嚟砌砌佢。咁最主要咧都係要畀之前嗰對手手腳腳一個身體噶啦，所以呢盒嘢就為呢個目的而買咯。咁一般慣例啦嚇，4幅，咁就全肉色冇嘢好講噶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人身泳裝。咁就有個泳衣啦，好明顯泳衣喺度。我哋睇下效果如何啊？3同7，好似有啲唔同咁嘅，就咁嘅 feel，好似同平日嗰啲身體有啲唔同。可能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肉色嘅身體咯，就冇盔甲嗰啲嘢，所以有啲唔同。呢隻嘢好刁鑽喎，咁樣一發有些少唔同，可能因為就係人身嘅關係。OK，我哋繼續先。因為你都知我砌過3隻啦，so far，至今為止砌過3隻身體啦。咁我自認對啲身體都有一定嘅認識嘅，但係就真係有少少唔按常理出咁樣，就真係有啲唔識，有少少唔識。OK，跟住就1號、2號，1號同2號。
OK，搞掂，基本上就襯翻個手手腳腳上去啊。咁你又睇到我係 skip 咗呢一行放向呢啲位嘅。咁當然某個層面上佢係唔想呢啲情形出現啦。你可以睇到佢合唔埋嘅時候，佢又，但係如果你純粹要真係要一個游泳衫咁樣嘅感覺咧，純粹好似佢咁嘅感覺咧，咁的確係唔需要嗰啲嘅。咁之前就又整咗啲頭啦，咁就依家就可以攞嚟用啦。咁當然兩種做法啦，你一就係拆佢嘅頸出嚟啦，或者你拆你依邊嘅頸出嚟啦，都冇問題嘅，都係通用。嗱，咁就搞掂啦。企翻高啲先個鏡頭。嗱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就一個好 Q 啲嘅妹妹着住泳裝啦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睇過呢個係可以直接用，唔使鉗，可以直接用隻，因為佢後邊個有窿可以直接用，咁就好睇啲。當然，好似好啲，有啲實咁。OK，咁太高咗，落啲，OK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就落地，因為佢後邊有窿就唔使用鉗啊。如果冇窿嘅話就用鉗。咁你可以睇到係幾靚仔，所以可以同之前嗰啲比較下，可以比較下，所以唔係靚仔，靚女啊，所以係啦，全泳裝嘅姿勢。咁全原裝泳裝咧都唔表示係好人嘅，係咪？所以可以係捉住啲大殺傷武器，跟住好霸氣咁捉住把武器咁都仲得㗎。有啲棘啊，但係咪？如果你話突發事件啊，喺泳裝喺海邊玩嘅時候，突然間敵人來襲，咁你咪可以叫出你個武器諸如此類嘅設定，咁都 OK 嘅，所以係絕對可以成立啊！係啦，咁就唔一定係，係啦。呢個身體純粹真係為咗佢而買啦，為咗泳裝而買嘅，就係要有個泳裝效果。當然你可以有呢個係高踭鞋嘅鞋底啦，咁純粹就係換呢個鞋嘅鞋底顏色啦。咁至今為止我得兩對鞋啫，一個係天使妹妹，一個係天使妹妹嘅，一個係魔鬼妹妹，所以我冇鞋可以俾你換。呢個係赤腳啦，好明顯你沙灘好少時候會換，好少話會換鞋着鞋㗎嘛，係咪？所以你大部分都係赤腳啊，可以話得上係。咁你又企得穩咯，咁企得穩。當然，如果你話你換另外一個頭都得嘅。之前呢兩個都係
Idol Master 即係偶像大師啦，呢兩個頭之前有標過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睇翻嘅視頻啦，之前嘅視頻。咁你要俾佢又得，Q 地咁嘅樣又得，咁甚至乎你要做其他嘅效果，譬如話受傷嘅手又得，受傷嘅手又得，受傷嘅腳又得，譬如係啦，應該嘅頭髮可以向後轉，咁拆隻手落嚟啊！唔知邊隻甩先啦。OK， 似乎呢隻甩到，咁呢隻甩到咯喎，咁就 OK 啊。受傷帶住繃帶嘅手，跟住腳都喐得，應該係呢隻，OK， 應該就係啦。有受傷嘅感覺，如果你需要嘅話，可以有一個包住紗布嘅腳同紗布嘅手，咁啦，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啦，好簡單嘅一個身體啦。咁最主要都係因為兩個女嘅有頭冇身，所以要揾啲身出嚟俾佢。咁呢個都係算係自己組裝一隻女嘅過程啦。你可以明顯睇到呢個女係冇 set 嘅，算係我自己標出嚟嘅一 set so 頭啊另外買啦，頭同面相一齊啦，身體同手又一 set 啦。另外買，所以唔係一 set 嘅，手四支，呢四支係一 set，呢個身體一 set，跟住啲武器借翻嚟㗎啦。咁嚴格嚟講，我都係買咗呢一 set 武器，都係舊片有得睇啦。咁我買咗一 set 武器，咁多餘嘅武器就可以俾佢用咁所以呢隻完完全全就體現，可以話得上係體現咗30M 啦嘅互相配搭可以用嘅做法啦，嘅玩法啊應該係可以互相配搭做出嚟。咁都係嗰句啦，作為一個中年油膩大叔，咁梗係要揾翻件名裝嚟玩下啦，係咪？咁先至襯得上我嘅身份啊嘛，係，咁係好靚嘅我唔知向 screen 入邊你睇到冇啊？咁我覺得係真係做工嚟講係真係幾唔錯啊！就咁遠睇個成個感覺所以同魔鬼妹妹嘅身體都係有得一比嘅。OK， 咁依家為止就係上一個視頻就加翼啦，所以佢哋加咗兩副翼，靚仔咗咯。由天使妹妹嘅翼我最滿意所以你可以睇到嘅係一塊翼咯，一塊大翼，跟住加埋佢把弓箭，咁就好實啦。咁魔鬼妹妹就基本上就攞住好多武器咗噶啦，攞住把鐮刀啦。攞住把鉸剪刀啦，依邊呢個鉸剪刀啦，跟住有個尾刺咁嘅嘢啦，咁基本上都幾
幾悶咗噶啦。咁呢個就幫佢加翻對4G啦。嗰時候上嗰個視頻咁呢隻就利用咗30M 嘅手啦，30mm 個武器，因為個手斷俾我咬斷咗，所以我用佢嚟做代替品，兼嚟示範下30M 嗰啲嘢點樣互相交替咁可以用。咁當然呢期目標都係最重要，個主角都係我哋嘅泳衣妹妹啊。咁我就咁睇，我覺得好似比佢用呢個身體好啲。我仲有另外一個身體嘅我估諗佢俾做呢個就用另外一個身體啦。我係咁打算啦，唔知你哋有咩建議或者你哋有咩建議，你哋可以俾啲意見啦。咁係啦，總結啦，今日開呢個就係30mm option body part 嚟㗎啦，佢係 body part type S01啦，color A 啦。咁佢係 color A，咁佢有 color ABC 咧。咁我記得好似係換咗依副泳衣嘅顏色啫。咁但係你睇到我大部分都係 color A 嘅，就唔想開多個戰線搞 color BC 啦，所以應該就唔會掂嗰部分啦。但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唔錯，有繃帶咁，係算有特色，兼有件泳衣OK，so 咁係啦，今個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視頻再見啦，到時候再睇我開箱啲咩啦，應該再俾我諗諗開箱啲咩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